睇一睇呢個車站嘅牌，寫住成田空港。喺我哋記憶裏邊，成田空港個站應該冇咁舊，冇咁黑。無論係成田空港站定係空港第二客運大廈站，都唔會咁黑。日日都有好多人搭飛機嚟日本，或者由成田空港搭飛機去其他地方。而家睇緊呢個站叫做東成田站，係直到90年代為止去成田空港唯一嘅火車站，係京成線嘅火車站。睇睇 Google Map， 我哋成日用嘅火車站有 JR 同埋京成，分為成田空港係去第一客運大樓，而空港第二 Biru 就係去第二客運大樓，而喺呢兩個站中間就係東成田站。你可能以往已經用過成田空港好幾次，但係有冇留意到東成田站嘅存在？今次分幾集嚟介紹成田機場，第一集就會睇東成田站，係一個被遺棄嘅機場客運站。除咗呢個陰森恐怖嘅站之外，成田機場仲有其他不可思議嘅事，例如喺好接近跑道嘅位置有一間神社，另外喺機場範圍裏邊有一間屋。而睇睇成田機場外圍有好多唔同嘅農田，呢啲就係昔日政府為咗收地而唔成功留下嚟嘅烙印。今次好彩有一個居日港人應我嘅邀請，帶我哋一齊去睇睇成田機場。佢係二玲，曾經喺成田機場工作過，所以聽二玲講有一定嘅價值。呢一日我哋喺京成成田站出發，第一個目的地就係去東成田站。喺開始之前，不如聽聽二玲嘅自我介紹。同埋二玲都有佢嘅 YouTube channel， 大家不妨去睇睇，同埋訂閱佢嘅 channel。Hello，我係住喺日本嘅二玲，咁咧我就係喺成田機場咧做咗3-4年嘅前員工。咁今日咧我就想帶埋你陪我去成田機場走幾個咧我一直都好有興趣、好想去嘅地方。咁今日就由我過嚟介紹啦。繼續之前想解釋少少，呢一段影片係收細咗背景音樂，緩和咗氣氛。咁樣可以令更多觀眾可以更輕鬆咁樣睇呢條片。多謝接近有成6萬個觀眾睇咗之前嘅版本。呢個叫咩線啊？呢條叫東成田線啊？芝山鐵道。芝山鐵道嚇。佢聲稱最有嘅特色就係全日本最短嘅鐵路。係。你10點14分開車，咁而家都8分左右，咁上去睇一睇先。好咯，佢平時唔係呢隻顏色噶嘛，我直情係芝山鐵道已經寫明咗。京成轉咯，咁呢條真係堅嘅。係喎，真係好彩，可能好多人都唔知我哋講緊乜嘢。資料上就係呢度都係京成線嚟嘅，叫做東成田線啦。我查嘅就叫做芝山鐵道，得2個站嘅啫嘛。東成田至到去芝山千代田就係呢2個站嘅啫嘛。據我嘅認知就係點解會有京成本線，就係連接東京同埋成田山。呢度有個成田山，即係以前你初子拜神嘅時候，跟住之後開咗個機場。跟住就整多咗 extend 咗呢條線，跟住之後因為再將京成本線 extend 咗去而家呢一個 Terminal 1同 Terminal 2嘅站，咁佢又整一個得意嘅名，就係全日本最短嘅鐵路。睇睇芝山鐵道嘅網頁，寫明咗日本最短嘅鐵道。呢度指最短嘅鐵道，唔係指單一路線，係指一間鐵道公司裏邊嘅所有路線加埋嘅長度係日本最短。而單一路線嘅話，有其他路線係比芝山鐵道仲要短嘅。咁今次真係好彩，以我嘅認知係佢用京成線嗰啲資產啊、嗰啲資源啊、嗰啲設備搵呢個芝山鐵道。原來佢係有自己嘅火車嘅，有自己嘅車卡嘅。睇落去同京成線係同一款車嚟喎，好似我覺得。應該係啊，可能顏色。係咯，個顏色唔一樣。好。我哋上咗車呢度係冇人，成卡都係。我哋你包好個人。我哋包咗車。卡士基連。呢度係轉嗰邊睇下，係冇嘢冇人。係咯，好似得3卡啫喎。係咯。我哋上咗車去東成田站，即係以前嘅機場站，由京成成田出發。好多人搭車去機場嗰陣時，架火車就會駛去空港第2大樓站，然之後總站係成田空港站。但係呢一班火車喺去空港第2大樓站之前，會去分叉嘅另外一邊，
去東成田站，之後總站就係芝山千代田。而頭先二拎所講，芝山鐵道係日本最短嘅鐵路，路線全長只有2.2公里，車站只有2個，就係東成田站同埋芝山千代田站。呢條日本最短嘅鐵路喺另一集會講解，今集先會去其中一個站東成田站度睇一睇。記住呢一條片唔係恐怖片，亦都唔係探險片。不過一個人去嘅話，真係會覺得有啲心寒。你呢個站有冇嚟過㗎？嚟過啊！嚟過啊？係啊，我哋落車啊！攞啊！你有冇有啲驚嘅？呢個如果有因為好具證人嘅，嚟呢度係真係有啲驚。我成日帶你睇一啲好得意嘅嘢。好啊好啊，哦，都幾恐怖嘅站，好黑。請俾少少時間我介紹一下我主辦嘅導賞團。我之前宣佈咗達成10萬訂閱嘅新嘗試，其中一個係主辦導賞團，已經帶咗一定嘅數目，累積咗經驗，同埋得到團友嘅意見，內容有改善，同埋調整咗收費方式。而家增加咗資源同埋一啲景點，同埋會有住喺日本嘅同事加入去帶團。多數報名嘅都係想玩一日。網上面介紹嘅景點係以半日做單位，揀其中2個景點就可以玩全日。另外，我新設計咗全日嘅導賞團，京都嘅話可以一口氣去錦市場、紫園、八坂神社同埋清水寺；而大阪嘅話可以全日遊心齋橋、難波、黑門市場同埋日本橋。詳情可以睇網頁或者用 WhatsApp 查詢。係喎，冇人落車，得我哋2個落車啫喎。我依度要喺 Terminal 2行過嚟，大約500米，應該10分鐘內咯。但係一條好直不甩嘅隧道，真係完全係有幽閉恐懼症。我上次一個人行嘅時候都有少許驚。咁我帶大家睇啲好得意嘅嘢。其實呢度本身就係舊成田機場站，所以你而家望下，我上次嚟嘅時候，都日本人喺度影相。係啊，好。其實以前係對面月台都用埋，應該可以揾翻以前嗰啲 Welcome Japan 嗰啲字。我見到有對面已經有個箭嘴，係啊，牆上面。乜商店已經冇咗商店，buy 嘅。啊，你見到？見到？見到啊！喂，不如你睇，你可以睇佢鏡頭，係可以 zoom 過去，就係呢個牌。係啊，呢個牌係成田機場開幕嘅時候用嘅站，跟住好似91年佢將個站變咗而家呢2個站，分咗 Terminal 1同 Terminal 2。咁呢一個站已經唔再用，就變咗東成田站。但係佢將呢啲舊機場嘅牌佢係冇拆過。我可以睇到空港嗰個字。所以嗰時係仲未分 Terminal 1同 2，得一個 Terminal 嘅時候，佢就呢個就係嗰個站。真係幾恐怖。我上次嚟嘅時候，幾個日本人對住個站。應該仲有啲歡迎光臨好 standard 嘅牌。一個人嚟就有啲驚。係完全冇人啦。咁會有啲咩人會用呢個站嘅咧？因為呢一個站下一個站叫做芝山千代田，係嗰度有個好大嘅停車場。咁啲機場做嘢嘅就喺嗰度泊低架車，跟住就搭呢條線，咁就可以去到 Terminal 2返工，再行要撚少少，因為機場入邊嘅停車場有啲貴。如果對比啲想慳錢嘅人，咁呢個站係即係中途站，冇一個特別嘅作用。係啊，真係返工㗎咋，留翻我哋2個咯。你睇一下，睇下。去嗰邊睇下，應該我記得係有 Welcome to Japan。
或者 See You Again 嗰啲好靚靚嗰啲機場歡迎。呢個真係都係啲月台凳嚟嘅。係啊，都好舊式。 60年代未起好嘅呢個站。我係記得真係有，可能仲要再行嗰啲。再行前。我哋而家好似突然間將你個 channel 變咗探險 channel。探險 channel 都。你講咩真係？呢個係寫咩嘅咧？睇下，一齊睇下呢度寫咩？我諗你都未必睇過。日本貨。係咪嗰啲旅遊保險咧？可能係，因為有個窗口好似係即係。西係咪真係都係保險一類啊？可能係，呢度影到係咪嗰啲班次咧？好似好疏咁樣。最後太黑睇唔到，可能要翻去校光啲先睇到。唉，好明顯係睇到啲數字。你而家錄緊邊啊？條柱嗰度？有個門，有道門嘅，跟住有個窗，隔離個窗，啲上面有個牌。係啊。我完全真眼睇，肉眼睇唔到啊！係睇唔到啊！我覺得好奇怪，我覺得無端端會有個賣廣告，呢個站冇人用，但係有賣廣告。因為冇其他人賣廣告，俾翻自己京城賣翻廣告。夏丁日喎，係喎，佢自己喎。佢其他係白色冇人賣廣告噶嘛？一陣間就會上呢個電梯上去，即係好明顯唔係現代嘅嘢嚟嘅。係啊，你唔覺得好得意咁樣？即係一個咁現代化嘅機場裏面有個咁超和風嘅站。繼續行前面。係一定有㗎，唔通拆咗？唔通真係拆咗？未必嘅。你上次嚟係幾時嚟㗎2021年嚟嘅。我唔係好耐啫，幾年前。係喎，全部廣告都係京城自己嘅廣告嚟。有啲好舊嘅，應該係成時嗰啲廣告，嗰啲廣告，但係都冇乜意義。又唔會拆？咦？睇下先。咁對面見到喎，以前啲廣告喺度喎。睇下先。係喎，你咁樣講我又留意下。京城上野站地下停車場0383457089。哇，咁奇怪嘅一個電話號碼。京城我印象中京城好似04頭喎，你話咧？上野，佢介紹上野嗰度。藥松本店，酒店嚟。呢個仲有喺度啊！我查過旅館，我記得係仲有藥松呢間旅館嘅。冇錯喎，我記得嚟嗰時仲有個好日式嗰啲和風嗰啲。如果歡迎光臨，我就係記得係即係我睇嗰啲人哋介紹，我就記得係上面係上面有嘅。我之前拍嗰條片係咁樣，即係 See you 有啲衰咧。sorry， 唔係影我。See you welcome in Japan，See you again 咁樣。係有咧。咁光嘅？我唔知我用電話影，我記得係咪嗰塊？嗰度啊？係啊！哇，好彩仲喺度，我諗緊點解冇咗嘅咁樣。應該唔會有人專登拆嘅，因為呢度啲凳員，你咁樣係喎，但係好明顯都唔係呢20年嘅凳啦。我而家隔咗4年再睇翻，都覺得好得意。咁光？你見唔見到啊？邊度啊？而家呢個位睇到應該係有個廣告牌 ，See Welcome in Japan，See you again。呢個就係 exactly 舊時機場好老土嗰啲 standard 嘅牌。咁行去嗰度睇下好嘛？就諗緊冇可能冇咗，冇可能咁得閒又拆嘅喎。呢度，我想睇下上面嗰個寫咩先。係咪黐巴建啊？千葉銀行。太黑，對面太黑睇唔到啊。係，我又係呢個可以 zoom 得好勁，但係
太黑。呢度哦，影邊度啊？等陣先。哦，係喎，電話幾好喎。成田空港就係寫住，嗯，哇，爭咁遠嘅。哦，後面塊板都係。係啊，就話呢個係好得意喎。哦，Skyliner 添喎，中間係咩唔知冇咗。嗯。哦，咁我一陣間用電話補翻先。有車聲啊！係 Welcome Japan。係喎，好舊啲字。上次我嚟嘅時候，幾個日本人都喺度影緊呢個牌。睇下先，再近已經睇唔到啦，已經。Skyliner 冇啊！哦，架車係喎 Skyliner，但係睇唔清楚，對焦都對唔到。以前係懶型嘅設計咯，我覺得啲字打斜啊，跟住用少少潦草噶嘛。我諗嗰段字可能係日文字嚟，但係真係睇唔到。我都差唔多行到尾，應該冇乜嘢嘅。一路沿途搭車，我都覺得好奇怪，因為係冇人搭啦。首先，即係幾個人啦，咁同埋又唔係好繁忙，又唔係好重要嘅路線，又冇人搭。但係複線嚟嘅個火車，即係複線，即係唔係一條鐵軌。係兩條來回各用一條鐵軌，咁呢個我都覺得奇怪。咁所以可以推斷以前係好多人用嘅鐵路嚟嘅。呢個就係成田空港站，咁兩條鐵軌我都覺得係合理。咁呢度有4條線兩個月台。頭先睇 Google 應該一開頭仲喺地面嗰啲路係同翻京成本線而家一樣，我哋入咗隧道之後佢就開叉咗啦，即係一邊就嚟呢度，係一邊就去咗 Terminal 2。喺 Terminal 2係之後加上去噶嘛。有喺呢隻想睇下啲出口佢會指我哋去邊度添，即係平時啲站出口即係譬如話最近嘅可以去邊度咁樣，睇下會指我哋去邊度。呢度清晰喎，寫埋自己哪裡到。係喎。咁樣寫即係呢度係總站啦，首先。咁下一個站就去成田。咦？咁嘅哦，我明白啦。嗱，咁樣一 set 嘅呢度係以前呢度係機場站啊嘛，咁就翻去成田嗰邊。呢邊月台。係。咁我轉嚟呢邊呢個月台。咁呢一塊板係拆咗落嚟。呢個應該喺成田嗰度過嚟，就喺呢個月台度落車，然之後上去機場嘅。我就咁樣推斷，唔知啱唔啱啦。而家就加咗新嘅，變咗東成田啦。哇！真係好恐怖喎。如果你一個人嚟嘅，我唔驚啊，一個人我都唔驚。105，我會驚有奇怪嘅人咯，我唔會驚你講嗰啲嘢咯。即係你指嗰啲嘢，我就唔會嘅。105出發 ，OK。睇得明好勁。唔睇唔明啊！流晒水，呢度流晒水冇人整。你記唔記得呢度有漏水啊？我上次係秋天嚟啊，所以就好乾爽。哦，啱係近排好多日都落雨。呢個係咩嚟㗎？你可唔可以打開嚟睇啊？喂，唔好，我講下嗰隻。消防嗰啲嚟㗎。哦，但係用咁舊嘅膠袋笠住嘅。佢都係污糟到咧，你睇下啲鞋印勁。係喎。先係咪叫 GTA 啊？有隻 game 咧，好似好舊嗰啲咧 game。劇場。其實我諗下喺日本見啲咁整齊嘅都幾搞笑。一定有啲好無聊嘅人咁樣。點解咧？趕唔切飛機。唔知。個鞋印係可能個鞋印已經係40年之前嘅。或者翻工翻到好燥底。如果翻工翻到燥底嘅話，咁日本每一個站都應該有好多鞋印啊！我見到對面月台嗰度有條樓梯啊，係咪即係代表係可以喺嗰條樓梯落嚟㗎？而家應該唔得啦。佢冇鎖冇閂㗎喎，喺呢度睇嘅話。好似有鎖。上面嘅鎖。有條咦？咁可能有啲人係瘋狂到喺呢度咁癲，跑過去對面月台，然之後上去都未頂喎，好恐怖。咁呢乜人都有呢個。啊係喎，呢度睇下有冇嗰啲，我想睇下有冇有時間表，啱晒。佢又咁認真去寫呢個避難不過係嘅，避難圖要認真啲嘅。佢 skip 咗嗰個月台。係喎。
我咁都唔係好疏啫，自己講完都知，唔係唔係好疏啫。咁起碼1個鐘頭嘅一班先啦，最起碼翻工時間應該多啲咯。係喎，受3班我多1班喎，都好多啊。放工就唔使理佢啦，照係疏。咦係喎，哦，落嚟已經係封咗。睇到佢。哦，我哋會唔會下車過 A K？係喎先有2個人上去。可能又唔聽話嗰啲人咧，就可能俾人派嚟呢度守站咯。幾好，我中意啊！你中意呢度？好恐怖喎！夜晚要巡咗咯。啦，頭先嗰邊搖台你睇下。啊，係啊係啊，我記得啦，係有人講過呢度。哦，原來一出嚟就係咁樣噶啦，已經。我唔夠波，你會唔會睇？會啊，你讀條俾我睇啊！我唔睇唔到嚟睇下呢度睇唔睇到？睇到。唔得啊，好恐怖！因為個字多仔係吧？係啊，啊不如向前，嗰邊我哋行前去睇，呢度睇下條直路係咩嚟㗎？有啲對唔到焦嘅 feel 啊！哦，我仲以為咩添？有人踢門添，原來係個電梯停咗，又嘭一聲。所以唔可以用你頭先嗰招偷偷地爬過去，跟住喺嗰邊落嚟。我都好驚。如果牆對面有人拍，咁你會點啊？有人喺度拍牆，你會點啊？即刻走咯，好驚！呢個咩嚟？shot 咩 shot？我睇唔明個英文。係喎。Eclair 係咯，真係唔知咩 call 係咪 coffee？可能係。我後面好多凳啊，你睇下。係喎係喎係喎，佢冇閂閘嘅喎，便利店閂咗閘。呢個係咩嚟？我諗應該係士多便利店，同埋佢啱啱好搞笑嘅揼到咁樣。跟住無端端就會係一個廁所嚟㗎，應該改裝過可能。即係睇唔到係咩嚟？廁所好恐怖喎！全部你入咗女廁睇啊？入咗女廁睇咧，佢頭3格咧係係應該黃色嘅，但係佢封咗咯，跟住最後2格先係座廁咯。封咗嘅意思即係閂埋門啊？唔係啊，佢意思係地下佢用翻同一個顏色嘅磚封翻，啊！搞到就變咗一個好嘅一個過室咁係啊好恐怖。你不如影張相嚟睇下，影相係冇事㗎嘛？我冇人嚟，冇人啊，係咯。我影嘅。有一架車到咗，應該係冇人上嚟啦啩？係咪真係好恐怖嘅先？我會驚咯，即係一入去咪3格嘅，係咁樣封咗啦。我原來咁樣封咗個地嗰度，係啊我就以為好似埲牆咁樣。但係唔知個女仔會覺得好不安嘅。你試下行上跳幾嘢睇下咪？唔要啊，跟住咁樣咯，係啊，哦，咁都正常嘅。係啊，我都 OK。所以我有少少驚。我咁你一個人行入去咁係驚啲嘅，當然。我呢度都 OK 啊，我覺得。呢度通，因為有個閘，跟住你已經睇唔清楚係點樣。都係有個閘，但係都有着燈，唔會全部黑色咁樣。最低限度嘅燈喎。呢邊有個門口，可能係而家都會用咯，我覺得。你每次懟埋去嘅時候，我有少少驚。我知啊，我知你諗緊咩啊，我都有諗，但係呢度係樓梯落去嘅，可以。係咪得頭先嗰條樓梯？真係唔知，我知道你講嗰樣嘢，即係你話如果有個頭睇上嚟會點啊嘛？我哋將呢個 channel 改咗。咁如果係要拍嗰類型嘅片，就會有呢啲劇情，一定會係。出。跟住翻去我哋。
出啦，我之後會唔會喺芝山仙兩段再出一次？會啊。因為嗰度冇得用舒兒卡，要用現金，嗰哦度，要買飛，即係而家我哋再入翻嚟要買飛。咦咁如果係嘟卡嗰啲人咁點算啊？我之前就係試過唔小心嘟卡，嚇，跟住佢就俾翻張紙你，佢叫你先俾200 yen 好似，跟住哦之，後攞翻張紙喺成田機場度燒翻，即係成京城站燒翻個記錄。燒翻，我以為你燒咩添？喂，呢度仲恐怖啦！如果係咁樣講，係好明顯係大堂嚟㗎。同埋有埋呢啲教嘅，哦，係喎，賣飛咁嘅，嚟睇下啦又。哦，洗手間係㗎啦，跟住電梯上，你睇唔睇到咩嚟？哦，牌嚟㗎嘛？牌嚟㗎，呢度我有個 panel，哦 panel，哦電嗰啲可能係，跟住你已經睇唔清楚，佢埲牆咁睇唔到路啦已經。突然間咁樣睇有少少唏噓喎，你明唔明意思？可能呢度係個出入國際嘅大閘。係啊，已經睇。哦，有路有連係個 cafe 嚟㗎，係咩嚟嘅？睇唔知 ARV 或者睇到，都睇得唔係好清楚。哦，係一個大堂。你都夠膽埋去睇嘅。一陣間得出嚟都死啊，大佬！我出口得一個。我寫住空港第2 B 列。佢都幾 update 喎。一出站就有個聯絡走廊去第2 terminal。你可以望下㗎。我真係可以去到嘅。係啊，都幾恐怖。一條我記得係 L 型嘅直路咯。我即係行到有一個位就要轉直角彎我咁。記得係啊，跟住一出就係 Terminal 2成田機場 Terminal 2站。我而家先見到有呢個，佢有介紹翻，可能好多人嚟同我哋一樣，超過41年7月，京成電鐵有新線去建設，所以45年，我好得意啊呢個，佢好有心機整翻。哦，佢仲教我哋點樣行添。因為 Terminal 2喺呢度行噶嘛，如果 Terminal 1要上去上邊行，係，因為我哋而家喺呢度。哦，現在地。哦，咁樣行。哦，第2，咦？第3，第2咧？第3，呢度有個巴士站，呢個巴士站嚟嘅，因為咧佢呢度有個 shuttle bus 噶嘛，有一條 shuttle bus 係 Terminal 2去埋 Terminal 1、Terminal 3啊，咁呢個可能就係搭車去 Terminal 3。哦。但係呢度就係咁喎，咁即係意味住以前啲遊客係要咁樣行過去 Terminal 1，因為以前得 Terminal 1。係以前得 Terminal 1咯。咁所以其實落咗車都要行10分鐘喎，以前啲遊客。係啊，因為以前係有京成新幹線嘅計劃嘅，咁就係喺東京嗰度一嘢就搭到過嚟，咁就諗住叫啲人去搭新幹線嘅話，咁嚟呢度就好方便。咁京成就唔可以好近機場嗰個位度開站，就要咧堅離少少。所以就要10分鐘。係啊，但係最終成田新幹線就冇落實到，中途就冇咗個計劃，咁所以就搞到半嚟冷坑啦。如果要拖住咁樣10分鐘行到幾遠啲行嘅？係啊，我遲啲翻去 check 下嗰啲價錢係咪現代嘅價錢嘢先。應該係現代嘅價錢。哦。好諗。咁啊係塊板都幾新下。原來呢度行到入路你先570 yen，應該可能夠喎。我記得好似600 yen 喎應該要。哦，紅色嗰個係小朋友價錢。哦，so 咁可能真係小朋友嗰陣時就。係，sorry。貨物地方。哦，呢凳係啊，呢度好有機場 feel。我諗啲遊客第一下嚟到呢度搭車，哦 Japan 跟住嚟就係。即係好明顯唔係普通嘅站。好似90年嗰邊分。係咪好似唔係91年嚟嘅一年？哦，咁啊係，呢度好有日本嘅。啲遊客就 Japan。係喎，成田空港站。成田空港站係第1 terminal 喎。第1 terminal 係啊，改咗名
本身呢度係成田空港站，跟住起咗個新嘅成田空港站，咁呢度就變咗東成田站，封晒電梯都冇得搭。上去咁有呢一度同埋邊個以前成日做嘢經過？呢一度，咁行邊邊啊？呢邊呢邊啊？正會見到 control tower。點解封晒電梯唔俾人上嘅？慳電。我日本上面呢一度係舊，但係都唔係話舊咯，好犀利。都封晒你。係喎，出口就係嗰一度先出得。哦，有兩邊，呢邊都出得。機場 control tower，佢哋叫 CAB 咯。哦，而家用緊嘅，佢咁新嘅應該用緊啦。嗰邊就吞到出嚟嘅。哦，都有咁多車牌喺度喎。呢度應該好似都係機場啲。睇呢個出口，如果以前真係用呢個出口嘅話，咁一定唔似機場啦，因為冇可能咁少車噶嘛。即係機場嗰度就有一個俾人落車嘅位，應該就唔會專登走嚟火車站嘅。火車站就還火車站，咁因為要行一段路先去到 Terminal One 啦，即係最初嘅機場大樓。咦，係咪要行過對面先可以影翻過嚟，先睇到個正門㗎？係咪？嗰個牌係我全部拆晒喎已經。佢得翻側邊頭先嗰個側邊嗰咧。嗰度哦，嗰邊哦，咁過翻去咯。得翻呢個。哦，咁仲係新㗎啦，因為有 KS44呢啲係畀外國人記嗰啲 number，咁一定係新㗎啦。跟住芝山鐵道係2002年啊先有嘅。呢度落去唔知會係咩嚟嘅咧？都係車站，可能係另外頭先封咗嗰啲位。其實咁短距離整兩個出去有咩意思咧？又係喎。哦。你不如俾個 Google Map 我睇下而家處身於咩地方？不如行陰啲嗰啲地方啦，咁又唔使曬太陽。哦，又開閘啊！係咪啊？我哋係風吹嚟嘅，係咪風吹嘅啫？咩嚟嘅？你唔好嚇我啊！你聽唔到有人係搖閘，有啲巴哈薩 feel 嘅咩？我有好恐怖啊！好奇海地拉望望嘅處整到出嚟。啲喪屍片咧就係呢度啊！啲喪屍咁樣拉起個閘，跟住衝出嚟。但係咧，嗰啲角色咧就唔走啊，不如喺度睇呢啲喪屍行出嚟，跟住俾佢哋咬，一定係有一個俾人咬嘅。呢度我哋而家係。而家我哋喺東成田啊，咁所以望翻過去有個停車場，而家叫sorry，少啊，好啊。我哋而家喺呢度，而家喺呢度。其實 Terminal 2就喺嗰度，而家俾啲橋遮住咗。哦。但係你而家應該見到嗰度有塊玻璃嗰啲位，就係揸路嚟。係。咁 Terminal One 咧？係咪？哦，就係呢度。咦？咁嗰啲人落機？後邊咯，呢度嘅後邊。呢度後邊，咦？咁啲人落咗東成田站，即係以前嘅空港站，點樣行去 Terminal One 啊？哦，可能係頭先另外一個出口嗰邊。哦，咦？咁冇理由封咗㗎，冇必要封㗎。佢可以通到 Terminal 2，但係 Terminal 1又唔俾人哋行。所以佢頭先就係指示你 Terminal 1嘅話，你要行路面咯。我行到去嘅都，但係應該要兜好遠啦。一曬雨淋咯。好奇怪喎！嗱，因為 Terminal One 即係最早嗰個機場大樓係 Terminal One 啦，咁啊東成田站即係以前嘅空港站就係俾人哋去 Terminal One 噶嘛，冇乜必要封啊，但係又俾人去 Terminal Two， 好奇怪。5G，哇！呢啲係超和時代嗰啲字體嚟。東成田站睇下先，睇翻轉頭。個鐵框就係舊嘅，
牌就係新嘅，但係新得嚟都有好多層已經。我諗我哋入唔到去呢度。入りますか普通。普通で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哦，ここは貨物の紹介者。哦。なんか基度が入れないかなと思ってます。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我揾到呢度就嗰度啊。係喎，你都講係 cargo 地區喎。我見到我有揸車嚟呢度，做嘢嗰陣。Terminal One 有冇覺得頭先嗰個叔叔嗰個工作就好正啊？唔覺啊，有涼住冷氣。我唔覺啊，好多人會咁樣覺得咯，即係坐喺度有錢收啊嘛。係啊，我唔覺啊，因為有其他係更加有意義咯。哦，頭先我哋喺嗰邊出，呢度應該就係 Terminal 2咯。哦。咁呢度 Terminal 1。第五機即係乜嘢嚟嘅咧？呢個好似係 catering 嘅公司。哦 ，TFK 空港西通3。哦，呢度就係 JAL 嘅貨物。哇！如果啲人係咁拉住行李咁樣行咗行去嗰邊，咪真係幾酷 ！Flight catering 咯。啊，可以寫 catering 啊？哦。咁得意嘅咁多，哦咁啊係，有咁多航班。上飛機餐一次過升到去同飛機一樣高度咯，咁可以買個空姐嗰個卡推入去咯，咁你唔使一份份咁運上。哦，即係類似好似貨櫃嗰個嘢咁樣，就會成個塞入去個飛機裏邊。唔係塞入飛機，係升到同架飛機一樣高，跟住佢咪開門咯。哦。你可以推嗰架空姐嗰架車仔，佢唔使一份一份餐咁樣送咯。哦。又或者唔使一個紙箱咁樣，跟住就係成架連埋嘢食嘅空姐嗰架車推入去咯。要咁多28個要，跟住佢又要入去裏邊。哦。我諗佢呢啲係會直接駛落去飛機旁附近或者咁，可能真係要檢查，睇下有冇藏埋啲人啊。哦。係啊。咁呢邊花嗰邊有 DHL。啊係喎，一次啱啱。呢度就係東京航空局咯，跟住我哋以前做嘢就叫 CAB 咯。咁所有成田嘅升降啊，佢都係 control 緊。咁再加上咧，成田機場有 curfew，11點到我哋就記錄啲文字啦。咁佢就 control 曬，咁所以以前做啲咩 permit 啊、申請啲咩啊，關於飛機嘅嘢都係要經過佢咯。哦。同埋要交啲 flight plan 啊，都係咁樣。Flight plan 都係用 fax 㗎。嗰時我係用 fax 咯，好老土，跟住打電話過去，跟住問佢我想問 fax 到咗未啊咁樣。你係冇諗過一個咁大嘅機場，嗰時仲係要用個 fax 機，只係4年前嘅事咯。4年前、3年前都係咁咯，而家唔知，而家可能改咗。真係㗎，佢行去 Terminal 2。好爽，係咪慳翻啲車錢啊？仲有一個人行緊喺好前咯。咁點解要搭過嚟呢個直行去 Terminal 2咧？係咪嗰啲亡靈嚟㗎？佢永遠都係做翻生前嗰啲行為咯，不斷喺度 loop 咯，即係唔似係遊客嚟嘅。我頭先見佢有塊牌，好似有 staff 卡喺度。係，哦。原來咁樣嘅。我都記得係 L 嘅。咁出咗嗰個位係記唔記得係點樣㗎？咪就係 exactly 京城Terminal 2嘅出。哦，明白。咁中途都有啲出口喎。但係應該緊急嗰啲嚟嘅。500米 ，about 7 minutes，我都好快啫。都可以涼住下氣嘅，都舒服嘅。我去卡嗰個。使唔使洗下手啊？唔講啊你！呢塊山架先好笑嘅。睇下。佢好貼心啊，因為佢用唔到呢個。係，佢仲有條管喎，唔知係洗咩洗頭啊？洗頭先嗰個乜都冇晒嗰個牌唔係咁靚嘅，所以好超和風。1978年，啱啱開通。正門嗰個位，即係而家呢個上去嘅正門嗰個位，咪就係呢3塊牌。仲有好似畢業典禮嗰啲咧。右上角呢一個咧，
其實一樣咯，但係好明顯好乾淨咯，冇鞋印咯，大佬。係喎，佢反晒光，頭先係咪反光嘅頭先？應該冇咁多 lighting 喎，佢而家應該係打晒燈嘅。咁下面啲叔叔過閘嗰個位喺邊度嚟㗎？Skyliner 入口喎。但係有咁，我諗可能佢封咗啲位啊，因為佢頭先過嘅地方都冇咁大。係咯。跟住樓下就係咁喎，個牌完全冇變過，你睇下。係啊。企死！係喎，Skyliner。係咪頭先有個大堂嗰邊？可能我哋而家過嗰個閘都冇咁大㗎。係喎。今集就睇咗昔日繁榮過嘅東成田站，之後二丁就帶我穿過嗰條好長嘅走廊去第二客運大樓。如果用過成田機場嘅話，你應該會經過個出口，但係可能你冇留意到。之後我哋會去好近跑道嗰個神社，呢個神社好近機場，可算係俾機場包圍住。點解喺呢一度會有神社，同埋由機場去神社嘅路都好奇怪。記住收睇下一集。希望中意睇最新日本影片嘅觀眾可以課金俾我，幫助我可以拍更多更好嘅影片。課金有幾個方法，有 PayMe， 香港觀眾可以用呢一個，仲有 PayPal， 住歐美嘅觀眾就好方便。PayMe 同埋 PayPal 金額係任意，睇完每一條片覺得好睇嘅話，每個觀眾課金少少，夾埋嘅話對我嘅支持就好大。而之後就係 Patreon， 呢個係每個月自動課金一定嘅金額，長期支持 Patreon 就最好，我亦都係最開心。而最後以上3種方法都唔啱嘅話，就可以揀 YouTube 嘅 Membership。最後想解釋一下上一集 JR 新宿站收音嘅問題，今次嘅成田機場都係用相同嘅器材，用相同嘅方法去收音，經過改善之後，音質就理想好多。不如大家聽一聽。你講你呢個站有冇嚟過㗎？嚟過啊！嚟過啊？我哋落車啊！落啊！但係你有冇有啲驚咧？呢個如果有因為好具證人嘅嚟呢度係真係有啲驚。你講你呢個站有冇嚟過㗎？嚟過啊！嚟過啊？我哋落車啊！落啊！但係你有冇有啲驚咧？呢個如果有因為好具證人嘅嚟呢度係真係有啲驚。希望大家滿意今集嘅收音。